咁歡迎嚟到我哋 Order Flow Bootcamp 嘅第8集啦。咁繼第7集講咗你點樣 trade 一個 range 之後咧，好似打乒乓波咁，由一邊打去另外一邊嘅情況咧。咁如果有啲情況係你本身個 market 就係有一個偏見嘅 bias 啦，跟住掂到一邊，譬如你本身個 bias 係 bearish 啦。跟住你掂到 value area low 係冇反應嘅情況，咁好似就做唔到 ranges 嘅 trade，咁點算呢？咁就到我哋今日個主題啦，就叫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啊，一個突破上面嘅交易啊。你要知道點樣 trade 一個比較突破少少嘅 trade 啦，即係如果因為唔係每一日個 market 都好似咁樣由一邊 trade 去另一邊噶嘛，雖然可以話有一半嘅情況都係呢種發生啦，但係如果有一種好強勁嘅動力咁 trade，你都要跟得上佢哋點樣 trade 噶嘛。咁呢個情況咧，喺 ranging 嘅情況，你可以用乒乓波咁樣啦。但係某啲市場突破嘅時候，跟住或者就係講緊突破一啲 volume value area 或者 volume 嘅 area 時候，即係突破一啲 high volume nodes 啊，呢啲好明顯本身應該 consolidation 嘅區域嘅時候，咁有機會就會進入一個我哋講嘅方向性嘅交易日，一個 directional 嘅 session 啦。所以我哋更加合理嘅做法係跟住佢呢個 trade，跟住佢呢個趨勢去做啦，而唔係逼自己想 catch 個底，唔係逼自己做一個 reversal 出嚟啊。咁一個合格嘅突破或者叫一個 qualified 嘅 breakout 咧，咁其實你都大概明白㗎啦，就應該係有啲 volume 提升啊，跟住要符合我哋講嘅 initiative 一個 breakout 嘅一個嘢啊。或者簡單啲嚟講，再重溫下啦，你要見到嘅係連續同埋可以持續到嘅資金推動啦，即係其實啲 smart money 真正嘅 smart money 係點樣一次過推，而唔係廣東話嚟講啦，就唔係好似一腳踢就冇聲氣啊！你好似全部力就集中喺一腳度 bang，咁如果你搞唔掂嘅話，咁你咪冇事，咪玩完咯你。咁舉兩個情況啦，或者要符合晒呢兩個情況嘅，一就係突破嗰一下啦，高 volume 高 delta 係有延續性嘅，high volume high delta 啦，跟住 transaction 成交量唔可以 drying up 啦，唔可以乾，唔可以少咗嘅，要保持呢個 high 嘅 volume，要見到不斷有一個向下嘅 auction 或者向上嘅 auction 持續 volume 嘅一個推動啦。跟住第二樣嘢就係你 retest 呢個本身嘅 sellers interest 或者 previous 嘅，總之 previous 嘅 buyers 或者 sellers 嘅 interest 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另外一邊嘅力量，呢個 retracement 嘅力量要減少，同埋 buyers 嘅一個講緊 pressure，總之係本身掌握住趨勢個 pressure 就係要繼續增強。舉個例子，本身係做緊 short 嘅 squeeze 緊落去 auction lower 嘅。有一個 retracement 啦，retrace 到一個固定嘅 level。舉個例子啦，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嘅時候，或者一個 low volume notes，或者一個 high volume notes，或者就係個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咧，我要見到啲咩啊？Buyers 嘅一個 pressure 減細，sellers 反而又開始增加佢嘅 volume 或者增加佢個 delta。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就會見到一個最好嘅即係呢個情況就係發生一個最好嘅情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好明顯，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突破，好合格嘅一個突破啦。咁呢度就係譬如舉個例子，打返一個舒適區啦，就係 previous seller interest 啦。如果做緊 short 嘅時候，你中意見到啲咩啊？賣出量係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成果。總之，另外一邊係要減少，同埋本身嗰邊就要增強呢個數字。咁舉個例子啦，我哋用翻同一個例子啊，我哋用翻之前即係呢度文本嘅一個例子啦，就係講緊你就咁睇 candlestick pattern 係好似一個盲人咁樣啦，好似盲人摸象咁樣啦，你淨係摸到碌柱咁，你就話係碌柱唔啱咁呢一樣嘢，你要睇埋 volume、delta 同埋 imbalance 上面嘅結構啊嘛。曾經向上拍賣但係失敗咗嘅時候，最終向下跌破咗啦，同埋好多支 candlestick 收喺下方嘅時候，咁我哋要觀察啲咩啊？個成交量有冇 increase 咯，同埋係咪冇停止咁樣，係不斷向下咁樣有個 auction lower 咯，同埋買方嘅成交量係咪冇增加？咁呢個情況更加好啦，因為 buyers 唔想再 support 呢一個 level 啦。講嘅例子就係你資金主導就偏向賣方嗰一邊啦，sell 落去啦。所以你突破嘅一個情況咧，唔單止係好似 price action 咁樣講，而係一支大嘅陰燭啦，即係大嘅 bearish 嘅 candle 啦。要伴隨住一個好大嘅 imbalance 啦，可以底部有少少吸收嘅，但係都仍然捅穿咗嗰個吸收啦，要繼續落去啦，或者就係有個吸收嘅情況，但係下支 candle 即刻再打翻穿本身 absorption 嗰一個位，咁呢個就係一個 qualified 一個好嘅 breakout 啦，對於我哋嚟講。
咁再講多少少啦，你要喺 lower time frame 上面 profile 見到個 value area 係慢慢 shift 緊落去啊。因為我哋之前講過咩啊？你 value area 嘅意義或者 point of control、low volume loss 呢啲點樣睇？係如果你見到佢不斷向下移動，就係啲咩啊？大家對 price，大家對呢一個資產嘅接受程度係可以接受一個更加平嘅一個區域啊嘛。如果我可以接受到更加平，咁 sellers 又 tap in，咁大家都被逼接受啦，啲 buyers，即係佢就一係唔賣，一係就係等到再低啲先買翻入去咯。咁就係講緊，如果舉個情況啦，volume profile 可能係5分鐘嘅 volume profile，或者15分鐘、1個鐘嘅 volume profile，你見到 value 係不斷向下移緊啦。即使有 retracement，但係或者係 auction high 嘅情況咧，你都會見到佢偏向都係 buyers 係 sell，或者就係偏向係賣嘅情況咧，你就可以睇啲咩啊？一有 retracement，有冇 absorption，有冇 absorption，有冇 absorption 嘅出現咯。推唔到上去，越用力推越多 imbalance 嘅情況，aggressive sellers 越中意見到啦，因為佢反而喺呢度可以擺好多 limits 嘅 sell order 喺度滿足佢哋咯，最終變咗咩啊？buyers 俾人 absorb 咗咯。咁如果再次向下突破嘅情況，volume 又 increase 啦，咁嗰啲 buy 嘅 position 咩啊？被逼 hit stop loss 咯，跟住咪 squeeze 落去咯，被逼呢個情況。咁呢個延續性就繼續落去啦，所以之後你有機會見到點解有啲 session 係成個情況係好似火山爆發，或者係好似高速公路咁向下衝嗰一段播唔落去嘅情況，就係因為背後呢啲情景你冇意識到呢樣嘢，就係頭先講過呢啲所有嘢，其實你都應該要知道有呢一樣嘢嘅情況咯。咁點樣入場做一個 breakout trade 咧？其實都唔難嘅，有兩種 entry 啦。一種好簡單嘅，就係你攞一個好 aggressive 嘅 entry 啦，就係佢有一出現 imbalance 嘅情況，一出現我哋之前覺得係 breakout 嘅情況，咁你就直接 entry 啦，stop loss 就擺喺一啲 previous 嘅 key level，譬如 high volume lots 啊，previous 嘅 sell side 嗰啲interest 嘅時候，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key level 或者一啲 key level 大家參考啦。咁呢個就係最直接、最 aggressive 嗰個 entry 啦，就係你想一開始就跟住呢一班車衝落去啦。第二次或者第二個 entry 保守少少嘅，你覺得太誇張，你可以等第一段有個 retracement 出嚟咗之後先再入場都可以，或者就係當你舉一個例子啦。本身呢支係向下嘅 candle，呢度好多 seller interest，seller interest，seller interest，價格 retrace 翻呢度，本身我哋一早都 mark 咗呢個 area 係 seller interest 啊嘛，一喺呢度你咪 set 個 limit order 喺呢度咯，或者你見到呢支 candlestick 係收喺呢度，咁你咪接 sell 落去咯，呢一個咪擺個 market order 喺呢度 sell 咯。咁呢個就係第二個做法啦，你可以保守少少嘅 entry 啊，但係通常咧我都偏向你直接做第一種做法啦，因為通常呢一種好似準備跌到停牌嘅嗰一種跌咧，係唔會有一個 retracement 嘅，因為就係不斷 sell 落去，啲 buyers 不斷俾人 hit stop loss 嘅情況。咁呢個就係講緊你文字上面點樣睇一啲 breakout 嘅 trade 啦。咁就直接都係嗰句啦，上圖俾大家睇一睇啦。咁舉個例子啦，呢度揾到一個唔錯嘅 example 俾大家睇一睇啦，就係1月29號嗰一日，1月30號嗰一日嘅 trading day 啦。咁你會見到我哋由 volume profile 有一個 daily 開始睇起啦，你見到啦 daily 嘅 volume profile 可以話係上咗去啦，London 喺上方嘅，結果 London 完咗之後就不斷下跌、不斷下跌、不斷下跌啦。呢個時候我哋可以睇少少嘢啦，我哋睇如果我哋想做 ranging 係咩啊？喺呢一個 area，即係128呢度左下角呢度啦，value area low 嗰度有冇反應啊嘛？咁如果冇，我哋就唔做 ranges 嘅 trading 啦，我哋偏向做咩啊？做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咯，或者我哋可以不斷拉個 volume profile，你可以由就係你可以拉 London 嘅 volume profile 啦，London 嘅 volume profile 你見到集中喺呢一個區域度啦，但係你見到隨住時間嘅推移咧，隨住時間慢慢推落嚟，你見到個 value area 係不斷向下㗎，甚至去到呢一個情況，我哋唔拉 London 啦，我哋等 London 完咗，London 完咗去到 pre-market 呢度。你見到相比起接受嘅程度，喺 London 接受程度係 higher 噶嘛？但係而家你見到隨住時間嘅 shift，你見到大家對 value 嘅接勢不斷向下、不斷向下、不斷向下。呢個就係第一個先兆一個預測，就係或者你就係大家同即係啲 market 同我哋講緊話咩啊？大家對 NQ 嘅接受程度淨係接受一個更加平嘅價格。咁呢個情況我哋咪可以知道啲咩啊？第一個 bias 就係 bearish 咯。咁第二個 bias 我哋可以睇翻 volume profile 上面嘅嘢啦。我哋睇翻 daily volume profile 上面嘅嘢啦。
雖然我哋呢幾日你見到不斷係向上啦，shift 緊向上，value shift 緊向上，value shift 緊向上嘅情況，但係呢一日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啦，對於我哋 bias 嘅判斷嚟講，因為我哋見到啲咩啊？價格嘗試，即係29號呢日啦，價格嘗試向上突破呢一個 range 嘅，曾經上咗去300幾呢度，但係最尾發生啲咩事啊？個 value area 係反而 shift 喺下方呢度喎，即使佢都係高過上方啦，但係發生咗啲咩事啊？有人曾經想將個價格打上去，但係普遍大家都唔接受呢個咁昂貴嘅價格，佢接受唔到呢一個咁昂貴嘅價格，所以 value area 翻落嚟下方呢一度，咁呢個係咩啊？bearish 嘅跡象咯，因為啲咩啊？大家接受唔到啦，而家價格太高啦，對於我哋嚟講，同埋你可以睇翻個 composite 一個大環境嘅情況啦。而家我哋係咩啊？脫離咗一個 value area high 嗰度啊嘛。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我哋仲要脫離埋，係喺 value area high 上方喎。咁對我哋嚟講，個 bias 一定係翻去呢一個 value area 入邊噶嘛，翻去 composite 呢一個 value area 入邊噶嘛。所以暫時都係睇 bearish 啦。咁我哋唯一要做嘅嘢就係等 market 開盤嗰陣，有冇呢度係突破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有嘅話，咁我哋就可以直接 sell 落去啦。因為我哋所有跡象都同我哋講緊就係我哋今日個bias 就係要做空咯，做 short 咯。跟住呢個情況就直接我哋可以睇一睇啦，發生啲咩事啦。跟住落嚟就搞個1倍先啦，去睇一睇究竟我哋個情況係發生啲咩事啦。對於我哋嚟講，我哋較快少少啦。嗱，你見到盤前呢度嘅情況咧，已經開始啦。呢支啦，或者呢支咧，已經係一個準備 sell 嘅 initiative 啦。所以只要我哋見到價格129.75呢一度啦，129.25啦，或者係我哋見到價格129.25啦，呢一個 area 一突破嘅情況，我哋就可以做 short 噶啦。因為啲咩啊？雖然呢度係一個好嘅跡象啦，如果係要 buy 嘅話，因為呢一度219張 order 俾人 trap 住咗啊嘛，呢度係一個短暫嘅 buy 嘅機會。但係你見到成段 pre-market 或者就係由10點開始呢段 pre-market 係不斷 auction lower 嘅，啲 buyer 嘗試買上去，但係每次買上去都冇動力，反而 sellers 接管咗我哋啦。而呢一組 order 有機會就係開盤嗰陣直接一掂到呢度 area 附近。即係掂到呢個 area 啦，就直接 squeeze 落去咯，有機會，因為呢啲 buyers 被逼 stop loss，跟住呢個 previous seller 嘅 interest 就會更加俾人激發到出嚟咯。所以準備撳個 sell 掣㗎啦，呢一個位，如果係我嘅話，我可以慢慢等一等啦，我較快多少少俾大家睇啦。OK，一開盤 break out 啦。你見到向上啦，咁呢個一開始嘅 breakout 對我哋嚟講唔係咁好啦，因為我哋唔希望見到咁樣嘅情況啊嘛，我哋唔希望見到佢向上先噶嘛，所以要我哋見到而家係咩啊？要突破呢一個 range，我哋先考慮入場咯。因為而家 buyers 反而有多啲 interest，佢對於我哋嚟講，咁我哋咪繼續睇一睇，慢慢等待一下咯，或者較快少少啦呢一個位。嗱，準備掂到呢一個 area 啦，我哋睇下啲 sellers 有冇一個意願 sell 落去咯，我哋。seller 嘗試有啦，但係冇啊，有冇呢個速度 sell 落去啦？OK，有啦，佢突破咗呢個 range 嘅情況，咁我哋就要睇，如果 test 即係呢個 price 再翻返嚟 retest 呢個 seller interest 嘅地方，啲 buyers 願唔願意買上去咧？如果冇嘅話咧，我就會考慮入場噶啦呢一個位。OK，buyers 不斷買緊啦，不斷買緊上去啦，我哋。你見到喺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附近咧，價格係開始掙扎緊啦，佢開始唔知要去邊一邊啦，所以呢個情況我哋更加要靠 order flow 呢樣嘢嚟幫我哋睇啦。OK，sellers step in 啦，buyers 要唔要俾力量咧？OK，冇第一個 trade 啦，呢個情況就符合我哋講咩啊？sellers 有 interest 啦呢一個位，咁我哋咪 sell 咯呢一個位。佢 stop loss 喺邊度啊？previous buyers、previous sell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啦，就係呢一個位啦。譬如我 sell 個1300左右啦，呢一個位好明顯啦，sellers 有 interest 地方。
跟住我會 TP set 到去邊度咧？一啲我哋講嘅 key area 啊嘛，key level 啊嘛，譬如就係1月28號呢個 low 啦，value area low 啦，跟住睇情況啦。如果佢呢一日係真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 sell off 咧，我有機會會擺到去呢個 value area low、value area high 啦，就係 composite 嘅 value area high，甚至擺到 point of control 呢一個位啦。咁我哋可以留意啦，隨住價格嘅推啦，我睇一睇啦。幾理想啦，呢個情況繼續 sell 落去啦。aggressive sellers 啦，buyer 嘗試推上去，推唔到，OK。我將個 TP 移遠少少啦，呢一個情況，你見到不斷有 aggressive sellers 嘅呢一個位，不斷推緊落去，不斷推緊落去啦，繼續推緊啦。OK，呢個 range 出嚟啦。咁呢個情況我哋要做啲咩啊？將個 stop loss 擺翻去 previous sellers 有興趣嘅地方咯。因為我哋唔希望見到佢 break out 呢一個位噶嘛，我哋唔希望見到佢 break through 呢一個位。如果有嘅話，有機會就係啲咩啊？Buyers take control 咯，因為而家價格掂到 previous day 個 value area low 啦嘛，佢掂到 value area low 對我哋嚟講係有機會有反應嘅一個鬆啊嘛，所以我哋咪要睇實個 chart 究竟點樣喐咯。咁呢個情況我哋見到啦，就繼續喐啦。對於我哋嚟講，如果繼續有一個 break out 咧，OK 呢個 break out，咁我哋就將個 TP set 到呢一個位，就係有一日嘅 previous 或者就係直接擺到 point of control 啦。對於我嚟講，我要 take aggressive 啲啦，因為對於我嚟講個 buyer 真係好強勁啦，同埋 aggressive sellers 真係好強勁啦。你見到呢段下跌嘅途中咧，其實係完全冇 buyers 願意去買 NQ 呢一個資產嘅。咁呢個同我哋講緊啲咩啊？就係極度 aggressive sellers 有一個意願，同埋啲 sellers 係有一個 result 出嚟咯。呢個情況就較快啲啦。sell off 啦，不斷 aggressive sellers，你見到呢個情況咧，係完全冇乜嘢 buyer 想推個價格上去。你見到呢度有啦，曾經，但係啲咩啊？佢哋冇辦法突破呢個 sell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啦，或者呢度嘗試有啦，即係 retrace 翻上去啦，但係佢突破唔到上去咧，完全落翻嚟啦，繼續落啦。跟住你見到其實講緊頭先咧係一支唔錯嘅 initiative candle 啦，就係邊一支咧？就係呢一支咯，你要見到 volume shift 咗多咗啦，delta percentage 多咗啦，跟住係咪 full close candle 咧？係啦，跟住有冇啲咩啊？volume profile 對於我哋嚟講係咩啊？我哋可以睇一睇啦，係成支 candle 都係不斷有 sell 嘅 delta，或者成支 candle 個成交量係好平均，就講緊啲咩啊？成支 candle 都好足夠嘅 sellers 不斷向下 sell 咯。咁呢個情況就繼續啦，我會擺到呢一日嘅 point of control 啦。OK，buyers take 翻 control 啦，呢一個位。咁呢個情況可以做得好少少啦，就係我講緊繼續 move for stop loss 啦，我要 move for 呢一個位啦。OK，呢個情況再 move stop loss 啦，因為啲咩啊？Buyers 嘗試 take over 我哋，但係失敗咗，又一次失敗咗，create 咗一個 sellers 嘅鬆出嚟啦。咁我就 risk free 㗎啦，咁我就試下可以打到去呢一個位啦。我哋睇一睇跟住發生啲咩情況啦。OK。呢個位如果係我咧，我都已經幾肯定我個 TP 會俾人 hit 㗎啦，因為啲咩啊？aggressive sellers 繼續 sell 落去，佢哋永遠都 buyers 咧係冇辦法突破呢一啲 area 啦，冇辦法突破呢一啲 area 嘅。你見到雖然頭先有一段距離成功咗啦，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價格去到邊度咧？你可以留意啦。呢個 area 係咩啊？呢個 area 係咩啊？頭先講過啦，value area high 啊嘛。1月27號個 value area high 喎，掂到就即刻有反應，咁呢個就係你明白究竟 order flow 呢一樣嘢有幾精準啦。對於我哋嚟講，或者就係你點樣判斷 order flow 呢啲 key level 咧，或者點解可能你用其他trading concept，你唔知點解呢個 area 會有反應喎？點解無端端跌到呢度先有反應咧？因為佢係一個 value area high 咯，係1月27號嘅 value area high 咯，係1月27號嗰一班嘅 trader 或者就係嗰一日嘅 market participant 總結落嚟嘅一個我可以接受最高嘅價格。咁你掂到之後有反應，咁對於我哋嚟講，咁就係一個 key area，你見到即刻擺翻上去啦。咁呢個情況都係一個合理嘅情況啦。咁如無意外呢度應該會 hit 我個 TP 啦。OK hit 咗啦，咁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好完美嘅一個 breakout 嘅一個 trade 啦。咁點解會做到呢個 trade，或者你用其他 concept 有機會做唔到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唔知道個 market 背後原理發生緊啲乜嘢啊，你唔知道成個 market 背後嘅情況發生緊啲乜嘢啊。即使你可能見到
價格上嚟啦，上嚟啦，上嚟啦，跟住你見到哦呢度係不斷有 buyer support 緊啊嘛，咁你 expect 可能價格掂完呢度咧，就喺呢度一個 low 啦，譬如呢度有一個 low 啦，expect 價格掂完嚟呢度有反應，咁你咪 entry 咯呢一個位，但係可能你 entry 個位咧，你始終都揾唔到一個做 long 嘅地方，或者你有機會做 long 係呢一支 candle 啦，因為佢對於 price action 嚟講，可能係一支好靚嘅向上嘅。一個向上嘅十字星，我估呢一個位，咁可能你做 long 啦，但係即刻 hit stop loss 啦，因為你要明白咩啊？你成個大環境係不斷 auction lower，auction lower，即使啲咩啊？即使掂到有一啲 key area 啦，就係譬如呢、一個previous day 嘅1月28號嘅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有冇反應咧？冇啦，冇反應啦。掂到呢一度有少少反應啦，你見到掂到呢一度。就係頭先講過啦，1月27號嘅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有反應啦，咁呢個情況我哋咪考慮有冇機會做到一個 long 嘅 position 咯。如果你做到 long 應該都唔差啦，呢一個位喺呢度你見到啦，呢度一越過咗呢度或者越過呢度呢一個 entry 你有機會 take 到960去到000呢度，你都有40 point 左右嘅 TP 啦，呢一個位都係一個唔錯嘅 long 啦，做一個 reversal。但係點解你長期都係做 short 啊？因為你成個 market 嘅環境係 auction lower，係向下拍賣緊啊嘛，不斷向下拍賣嘅途中係冇 buyers 願意買翻上去喎。咁你咪知道啲咩啊？就係啲 buyers 其實係完全冇意願喺呢度 support 我哋咯。唯一有 support 就係呢一段嘅升幅咯，你見到，同埋有機會價格咧掂到呢一個 composite 嘅 control point of control 嘅時候咧，就有機會有反應啦。或者我哋可以睇一睇佢有冇反應啦。呢一個情況。你見到冇反應嘅，完全繼續向下嘅，繼續向下嘅，咁你就算啦呢一個位。咁你今日做 long 都應該唔好彩噶。我見到呢個 area 附近開始掙扎緊啦，係 buyers 要 take 翻 control 咧。你見到不斷雖然 auction high、auction lower、auction high、auction lower、auction high、auction lower，但係都係突破唔到其中一邊。咁我哋睇下邊一邊強勁啲咯。OK，sellers take control，咁你呢個位咧又有機會 take 到一個 short 出嚟咯。但係呢個位咧本身已經 hit 到一啲好多 key area 啦，你可以打一個好細嘅，譬如就係20 point 打20 point，或者就係10 point啦，譬如40 tick 跟住40 tick 啦，你 TP stop loss，take 個1:1 hour trade 啦，你呢個位應該即刻 hit 到噶啦呢個情況。OK，有 auction lower 啦，咁你咪 hit 到一個 TP，你都可以 take 個好短嘅 scalping 嘅，就係10 point 咁樣 scalp 咯。跟住呢個就係其中之後嘅一個另外一個 trading strategy 啦，就係講緊你點樣唔靠 bias，乜嘢都唔睇嘅情況，淨係單靠 candlestick 一樣嘢同埋 footprint order flow 呢啲嘢嚟睇 bias 咧。咁呢樣嘢都係之後會再同大家講啦。咁你可以睇呢度 bias take control 啦，sellers trap 啦，你呢度又可以 take 一個咩啊？又可以 take 一個好短嘅 scalping 咯。譬如我打20 point 啦，呢一個位1:2 hour trade 啦。可以 hit 翻 stop loss，咁唔緊要啦，因為頭先呢度係一個1:2、1:1 hour trade，咁呢度咪賠翻出去咯。但係你見到呢啲情況都係唔適合 trade 啦，因為佢冇一個 break out 嘅情況啦。你終於見到呢度有個 break out 啦，咁你就 buy 翻咯。跟住呢度 stop loss 咧，set 喺邊一個位咧？你知道你 stop loss 喺邊一個位都幾重要啦，因為對於 order flow 嚟講，你就係 set 一個精準嘅價格位啊嘛，就係一個 set 係一個比較理想、比較精準少少嘅價格位啦。咁呢度你可以輔助其他嘢啊，譬如你見到呢度成個都係 high volume knot 呢一個位，即係呢一個 area 啦。我哋講緊呢一度都係 high volume knot，所以其實你喺呢度 entry 咧唔係好理智嘅呢一個位，因為佢有機會喺呢度做一個掙扎先啦。掙扎會唔會上到去先？咁你 stop loss 可以 set 喺邊度咧？佢就係呢一個位啦，set 到1200呢個位，或者你可以靠其他嘢嚟幫你睇嘅。咁靠啲乜嘢咧？譬如舉個例子啦，你靠呢啲 volume delta。咁你 set 喺邊度啊？Previous buyers 有 interest 地方咯，咪 set 喺呢一個位咯。你 risk 緊一個，譬如1800啦，咁你打個1:2啦，你希望價格翻返去 composite 個 point of control 嗰度啦，3600啦，你希望打一個。咁呢個都係算一個 break out 嘅一個 trade 啦，因為價格終於 break out 咗啦。而家價格同我哋講係咩啊？auction higher 啊嘛，同埋佢頭先突破咗呢個 selling 嘅 range 啦，同埋佢終於係咩啊？終於突破咗呢啲之前啦。不斷有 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呢一個 range 咯，即係呢一度啦。咁我哋就睇下跟住發生啲咩事啦。呢個情況我都唔肯定，跟住個 trade 係點行咯。
你見到開始 struggle 啦。點解 struggle 咧？我哋喺 high volume notes 入邊啊嘛，因為我哋 high volume notes 注定就會有一個 consolidation 嘅 range 啦，或者就係注定咗架構喺度有多啲上下波動咯。呢度繼續 run 啦。你見到啦，你自己個心理都會俾人影響啦，因為你冇留意到呢度 high volume notes 咯。你如果留意到嘅話，你就唔會咁快 take 一個 entry 咯，因為價格注定咗喺呢度波動係一定會，所以你要食到呢一啲 trade 嘅時候，你都要睇埋有冇一啲背後嘅理據係支撐緊你做呢個 trade 啦。你見到 hit stop loss 啦，因為點解啊？價格突破唔到呢一個 high volume note 啫嘛，咁你咪呢個 entry 唔理智咯。咁呢個就係你點樣用 order flow 嘅時候，但係你都要睇多啲嘢咯。因為其實啲人話要一個好 simple 嘅 trading strategy，譬如乜嘢我睇到一樣嘢，跟住乜嘢邊一個時間就 exactly 即刻入場都好啦。你覺得呢樣嘢有冇可能先？你成個 financial market 背後有咁多唔同嘅嘢，你有唔同資產啦，你有唔同 strategy 啦，你有唔同 market participant 啦。你有好多唔同流派嘅 trader，佢哋得出嚟嘅結論係冇可能係一樣噶嘛，每一個 trade。但係啦，都係嗰句啦，你就算 take 得一啲好好嘅 strategy 都好，你最重要都係 risk management 啦。我哋講緊，所以呢一個位你知道點解呢個 trade 我會輸咗咧？我頭先係 take 咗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嘅，但係我冇睇到啲咩啊？我冇睇到呢度係 high volume notes 咯。對於成個 composite 嘅 volume profile 嚟講，成個 daily profile 嚟講，而家係 high volume notes 喎，咁咪唔理智咯？呢一個位 take entry。咁你叫價格繼續向下 shift 啦，shift 到嚟呢一個位，呢個位反而可以車一個 entry 啦。點解咧？因為本身呢度係一個 low，但係呢啲 sellers 咪俾人 trap 住咗咯。呢一個位好短暫咪可以做一個 scalping 啦，同頭先一樣啦。或者你 scalp 多啲啦，我哋 scalp 到去一個都係嗰句啦。你想 take 一個 point of control 你可以 take 啦，但係你 TP 咧或者你 stop loss 咧要 set 得好 tight 啦。呢一個位其實你冇乜嘢理據可以攞嚟擺㗎，你就係擺喺一個你自己 set R ratio 嘅位咯。譬如你 risk 緊5000，或者你 target 緊5000，咁你咪 risk 1000咯。你博下一個1:5 hour 嘅 trade 咯。但係因為你之前成個 session 已經 perform 得好好啦嘛，咁呢個 trade 其實你唔 trade 都可以啦。但係如果你想 trade 嘅話，或者你覺得你想做多啲 practice 都好啦，因為呢度如果係呢個 trade 我都會 take 啦。如果係我嘅話，但係佢係一個好大 risk 嘅 trade 啦。你見到啦，即刻又 hit 翻 stop loss 啦，所以呢個位我就要即刻停噶啦。因為啲咩啊？Buyers 始終俾唔到一個你可以話價值俾我哋睇啦，佢俾唔到一個力量，俾唔到一個 support 俾我哋睇啊，所以佢就不斷 auction lower 到而家仲係 auction lower 緊咯。呢一個情況。咁呢個情況就冇噶啦。如果係我都會完結今日嘅 trading 噶啦。但係唔緊要啦，因為我 take 咗個好靚嘅 expansion 一個 trade，或者就係一個好靚嘅 breakout 嘅一個 trade 啦。咁如果係 6K 嘅話，今日嚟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 trading 嘅 session 噶。所以呢樣嘢就大家學識點樣收手啦。呢一個情況，咁你就要知道點樣乜嘢情況下點樣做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啦。咁再同大家講多一次啦。你頭先大部分示範咧都係呢一個 trade 㗎，咁你都可以用第二次示範呢一個保守嘅 trade 啦。其實頭先都有啲 entry 可以 take 嘅，你可以留意啦。譬如邊啲 entry 咧，你可以睇一睇啦。舉一個例子啦，開翻個 range chart 出嚟啦。頭先呢段向下拍賣嘅 auction 咧，有一次機會係唔錯嘅，譬如就係呢一度啦。一開始呢一段 sell 落嚟之後，我哋翻嚟呢一個 area 附近，你見到 buyers sellers previous interest 呢度，你呢度可以睇一個 trade 啦。跟住邊度仲可以睇一個 trade 咧？譬如就係講緊呢一度啦，呢個 area 或者再精準少少，應該係要 mark 呢一個 area 出嚟啦。曾經 sellers interest 嘅呢一個 area，你見到啦。價格係真係 tap 咗一 tap 就落翻去，tap 咗一 tap 就落翻去。你呢度 take 一個 short 嘅 trade 都唔錯啦，7幾呢度 take 到去，你食40 point 都好啦，50 point 都好，你都可以 take 到 TP 啦。跟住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 trade 啦。跟住呢度右邊呢啲咧就係講緊你做一個另外一邊嘅 scalping 嘅 trade 啦。咁我哋下一集會同大家再講得仔細少少，你點樣 take 一個好短嘅 scalp 嘅一個 trade 啦。但係 scalping 嗰一個 trade 咧。就相對嚟講，你要好專注力比較高嘅，同埋你要 take 到一個好好嘅風險管理，一個好好嘅 risk management，先可以做到一個好嘅 scalping 嘅一啲 trade 啦。所以要講咧，都係
下一集可能轉翻第二個 topic 啦，講埋最尾個 trading strategy 或者係尾二嗰個啦，可以話，因為佢係同呢個 breakout trade 好似嘅，就見到 initial range breakout 啦，ORB model 啦，open range breakout 啦。咁其實你唔用 order flow，你都有機會聽過呢一個 trading strategy 啦。但係咧，我哋會用 order flow 嚟好似你做 gym 咁幫佢打 steroids 啦，直接佢就好似打咗個增強心劑。即係中文就強心劑啦，你打 steroid 就好似嚟拍藥咁樣做 gym 咁樣啦，佢就可以幫助我哋更加攞到一個更加好嘅 win rate 咯。咁呢個就係第8集嘅所有內容啦。咁都係嗰句啦，大家賺多啲錢啦，出金出得越嚟越多啦，身體健康啦。我哋第9集再見啦，聽日再見啦，我哋。